本土民主反共，普罗政治，民声起义。myradio.hk。喂 ，B B， 唔好意思啊，我就快到噶啦，你到咗好耐啊？唔紧要噃，等咗个半钟啫，时间啱啱好，听晒成集玉敏踩场。咁你再听多阵啦，我好快出门口噶啦。吓，你仲未出门口噶？好快就到噶啦。啊，系、哦，你交咗下个月 myradio 月费未啊？趁而家上网交啦，记得帮我加埋、哦。而家已经系月尾啦，你交咗月费未呢？未交嘅话，就请到 myradio.hk 节目月费收费表，拣选你想撑嘅节目。预先多谢大家持续支持 myradio 节目月费计划。本土论坛，陈云、梁锦祥。好，本土论坛同大家见面啦。嗱，咁啊，近日咧就啊呢个所谓国际嘅即系呢啲事件咧，都个气氛好紧张啦。咁啊，即係前一排大家關注點咧，都喺呢個難民嘅問題上邊嚇。咁但係近排咧，嗰個焦點咧就轉移咗咧，就係南海嚇，即係南中國海嗰個軍事衝突。嗯，咁啊呢個問題咧，事實上咧喺半島論壇嚟講咧，都應該講咗好耐㗎啦。只不過咧，我哋即係呢個香港嘅問題咧，已經嚇即係糾纏咗好多咁啊。咁所以我哋就即係忽略咗。咁但係事實上呢個問題咧，即係正如我哋一路講咧，香港係一個國際城市嚟嘅。嗯。In what sense 國際城市咧，就唔係話我哋嗰個視野本身好國際，又或者我哋嚇好多呢啲即係國際嘅旅客喺香港，而係咧好多國際嘅事件咧。特別在呢個亞洲的事件咧，佢不能不牽將牽即係香港牽涉入喺入邊嘅嚇。咁就唔知點解前即係唔知我做新聞啱今日先睇到咧，就話唔知突然間有啲即係無人駕駛嘅飛機香港揾到喎。我聽講傳聞係啊，那個無人駕駛飛機嗰個 engine 即係個引擎部分喺轉運去中國嘅時候喺香港俾人截咗，係啊，截人截咗，即係價值好似幾千萬美元。係啊嚇，咁咧就即係呢樣嘢，我哋喺前。即係我諗前幾個月前咧，我哋講都講到香港有好多國際之都咧，其中一樣嘢國際軍火轉運之都。早幾年就係、是中國買應該唔知烏克蘭邊度嗰個潛艇都係經過香港就轉運去大連嘅，即係中國嘅大。嗰、那個應該就係嗰只呢個航母艦。係係航母艦啊，即係個中國唯一嘅航母艦，咁、就係香港幫佢買，或者經香港先買得到。嗯嚇，咁呢啲事情咧，就連我前一排同阿周輝教授。在 page one 嗰个读书会上面，佢都提咗啦，就我哋冇夹埋，我哋呢度讲嘅，佢又喺个佢又讲咁样，我证明呢样嘢都叫做系香港一啲研究国际政治或者国际关系嘅共识嚟嘅，系嘛？咁就即系呢个问题，首先我要讲咧，就即系我反而会讲个结论先啦，就系、是、我有少少怀疑或者我有少少担心咧，即系由于而家呢个即系国际关系或者喺亚洲区呢啲好多不同嘅。呢啲咁嘅矛盾出現咧，實相香港有可能慢慢個性質會逐步變咗一個軍事港。而呢個唔同香港嗰個商業服務中心同埋金融中心嗰個地位冇衝突嘅。嗯，佢即係加多一樣嘢上去，點解咧？即係話係由於香港主權俾中共收翻，咁中共借香港除咗係做金融套匯或者係上市商業發展或者係人口輸送人口殖民之外，仲多加多一樣嘢就係依家冇英國人喺度阻截佢，咁就利用香港度為所欲為，就包括係啲高科技啊或者軍事科技，甚至係。
整個戰艦咁樣香港買賣。嗯，咁呢啲如果即係一旦係形成咗嘅話啦，即係我哋敢唔敢講話真係係唔係啊？一旦形成咗嘅話咧，其實很多土地的用途都有所改變，即係舉個例啊，佢唔知即係掂起上嚟要喺即係九龍邊一忽，或者香港邊一忽要起個導彈基地咁樣啊，你吹佢唔漲，又或者喺中環下邊啊，即係喺前呢個天馬南對出嗰度起個潛艇基地咁，你吹佢唔漲啊嘛，即係呢啲講笑嘅嚇。但係呢個唔多唔少會即係會影響到我哋一啲甚至一啲日常生活啦，係嘛？咁係唔係咧？就我諗未來呢幾年大家都會見到分曉嘅。咁就即係點推出呢個結論呢？咁又講個前提開始啦，就大家呢幾日都會知道啦，就喺呢個南海嗰度呢，就即係嗰個中美之間嗰、那個即係開始有一個比較高度嘅軍事部署啦。咁呢個即係嗰個兆恩呢，如果喺美國攞嚟睇呢，就係你喺中國喺嗰度起個人工島咁樣，而且有軍艦嘅活動同埋軍事訓練，咁美國就話要派驅逐艦去嗰度定期巡航。而且就即係聽到今日的消息啦，啊呢、這個又未人經證實嘅，就喺新加坡嗰個航母艦戰鬥群咧，又而家失蹤啦，咁可能又去埋嚇。咁、如果大家喺嗰度 show hand 咧，呢個情節都幾會幾好睇嘅嚇。因為就唔係驚佢話會有咩衝突，而係驚個別嘅戰艦失控或者係情緒波動，跟住發炮打對方，跟住就會出事。哦，咁呢啲歷史事件就往往都即係要花好多時間，都未能夠釐清嗰、那個即係誰是誰非嘅。即係舉個例啦嚇，其中一個導致越戰嘅原因喺呢、這個即係美國嘅戰艦喺越南嗰度嚇。咁啊，突然間呢、這個即係嚇話俾啲越南嘅炮艇啊射佢或者騷擾佢咁樣，跟住帶上嚟咁樣嚇。咁嗰次咧就差唔多要九一咁樣噶啦，就跟住話有件咁嘅事咧，就美國國會係全票通過授權呢個尖心開戰嘅，即係類似懲罰式戰爭咁。好多時嗰個邊界，如果雙方部署重兵嘅時候，就會爆發呢啲嘢。頭先包括頭先嗰個越南海嘅衝突啦，咁你話盧溝橋七七事變都係呢啲嘢嚟嘅。究竟係咪真係發生，定係日本人導演，定係咩意外嘅插曲，冇人知。咁咧就呢啲咁嘅即係問題咧，即係大家就唔好話覺得咧，即係個區域性的戰爭咧，即係舉一個例子啦，就第一次世界大戰嗰個爆發咧，其實就好荒謬嘅，就嗰個奧地利嗰、那個即係呢、這個大公爵咁喺嗰度嚇行兩下，即係巡行咧巡行。咁竟然第一次射佢唔多，第二個唔知點解個車兜翻轉行翻原本個地方度，俾佢射多槍。係啊，咁跟個名命運嘅係命運嚟嘅。嗰個原本喺嗰度即係唔敢開槍嘅，亦都即係騰雞突然間，點知無厘頭佢就行完之後再兜翻去翻唔知個司機唔識路定啦，喺翻嗰度就俾個友就射多一槍。咁跟住就The rest is history 啦，咁啊成件事就係導致咁樣。咁但係其實後邊咧就好多連鎖反應嘅，即係我之所以講呢樣嘢就話，好多時歷史事件咧唔係單一話啊呢件事件發生咗之後咧就係局限喺個，佢跟住有好多嘢連鎖落去咧，係即係我哋講係影響全世界。舉個例，譬如話冇第一次世界大戰，冇第一次世界大戰，我幾懷疑有冇中國共產黨嘅興起啊，好難啊。點解咧？就因為你冇第一次世界大戰，就冇呢個俄共呢、這個布爾什維克嘅興起，即係冇十月革命嗰啲嘢。跟住即係就算有，都可能褪遲咗。一褪遲咗，成件事個性質又唔同咗。如果你冇咗呢個俄羅斯革命喺呢、這個即係中國嘅呢個北方嚟做後盾，你共產黨你搞唔搞得掂咧？當其時有冇人即係共產黨喺1921年嘅時候組黨嘅時候有冇人科錢俾佢咧？應該唔會啊，佢可能頂多只不過係工黨或者係國民黨之下嘅一個小黨啦，即係可能係國民黨嘅議會或者國民政府議會之下其中一個黨咁。係啊，工人黨啊，或者諸如此類。唔係，我甚至有個懷疑，如果冇第一次世界大戰咧，其實成個世界共產主義的性質不會變成現在共產黨，是很可能是社民黨那類的，即是一路都是會參與議會，以及以工人福利、或者是壓抑資本膨脹、或者國家各型的企業或者各型的事業是多大一啲啊，唔好俾私人企業係侵吞咁多公共事業啊，類似係嗰種咁嘅狀態。咁陳雲最熟噶啦，因為當其時咧，如果係未打之前咧，事實上歐洲最勁嗰個即係所謂社會黨就係德國嘅社民黨，就唔係俄共嘅布爾什維克
布爾什維克在俄羅斯自己都 未算是最大，即是在共產主義這個運動裏面都不算最大，是吧？所以當時即如果不打一場仗的話，是很多整個世界即包括中國政治呢可能有另外一番的一個情況啦。這個在歷史學裏面來講這叫 counterfactual，即如果不是這樣的時候會怎樣。之所以提出這件事，就是呢即也可以看一個題外話，就是究竟歷史是偶然的因素決定，還是還是好像馬克思主義所說是大的一些即潮流或者一些即經濟動力決定。我有時候我都懷疑其實歷史是有意外決定，有意外決定，佢有一個大嘅趨勢，即係話階級鬥爭啊，資產階級興起，工人階級興起，或者係農村被工業革命取代，或者係嗰個人嘅分，即係人個社會不斷咁分工，咁呢個係大嘅趨勢，但係變成點樣，或者去到邊度會停？去到邊個均衡點去到邊度就會停，會拉到好極端嗰、那個係意外嚟嘅。咁因為一個意外本身你呢啲事情唔係咁發生法，或者佢遲啲發生或者早啲發生，其實對件事嗰個變化會好大咯嚇。咁呢啲啊當然係即係前提啦，即係講到即係最終都要翻嚟講南海，但係南海同頭先嗰件事係咩咧？咁當其時咧爆發呢個第一次世界大戰嘅兆因咧，即係發生嘅地點呢、這個 setting 呢個背景咧。就喺即係歐洲嘅歷史稱之為呢個歐洲火藥庫，就是、巴爾幹半島。咁而家呢個事件咧，就有人稱之為咧呢、這個就是亞洲區嘅火藥庫嚇。呢、這個咧就係、是、前一排咧有人送了一本書俾我，就叫《南海》。咁實際上是一本翻譯版嚟嘅。咁個副題係咩咧？就係、是、21世紀的亞洲火藥庫，中國稱霸的第一步。咁呢個作者係 Bill Hayton， 咁我本書我都睇過嘅嚇。咁咧，但係咧，即係呢件事咧，咁嘅寫一本書咧。在2014年出版啫，但系咧已經在很早年咧，呢、這個開放雜誌咧篇文就寫住咧南沙群島六國七雄之爭，南海將是亞洲的火藥庫。咁你知唔知呢個文章出嚟幾時咧？就係、是、開放雜誌第72期96年12月，即係97之前嘅。97之前，當時嗰個香港嗰個國際評論啊，或者政治評論仲係好活躍，可以好綜合性質嘅文章，或者有預測力嘅文章都仲會登出嚟。係啊，我唔知陳文自己又寫過幾多啦，即係陳文嗰陣時都寫好多噶嘛。嗰陣寫好多，但係主要係以中國政治為主啦嚇。咁所以咧，即係題外話咧，我都建議大家咧，即係如果有咁嘅閒情日誌咧，都不妨睇翻係97年之前嘅啲報章。報刊的評論文章，事實上你發覺了很多很有預見性的東西在當時已經寫了，但是這十幾年就沒有了。這十幾年無論是國際的評論，即是特別是中國政治，甚至去到港民都出現一個空前的一個即是萎縮的現象，即是新聞做新聞來說，即是特別是比較有前瞻性的新聞的內容是少了一些中有研究基礎的新聞、啊、或者那種專題、啊、那這個南沙的問題呢，即如果大家不熟悉，我可以很簡單去講講。南沙由歷來呢其實即都牽涉的國家呢裡面都相當之多的，但是最早的時候呢，你知道個主權在哪裡呢？即所謂個海上的航權在哪裡呢？就嗰幾個國家都唔係喺英國佬、啊，因為佢個殖民地佈置曬周圍，海軍喺度出航。原來蘇花，原來可能玩下手，即係英國佬有 say 喺呢個問題上面。得唔得？因為殖民政府獨立咗，同埋連香港都被中國收咗。唔係，咁有冇 say 咧？呢、這個就唔知啊。頭先講一樣嘢嘅，唔知歷史因素嘅，就係、是、你而家嘅海軍嘅實力去到邊度？咁而家英國咧個海軍實力咧已經即係今非昔比㗎啦。最重要又冇錢。即係譬如話呢啲遠航啊，或者呢啲即係人才嘅呢啲 recruitment 咧，佢哋而家冇呢個經濟能力去支援，非常之貴嘅，即係維持嗰一隊艦隊，而且遠航艦隊啊，係啊嚇。咁就南沙呢個咧，其實而家嗰個爭議咧，其實就係呢個中國個 U 所謂 U 型嗰個航運線。咁、我睇嗰條航運線咧，其實原來都即係大家會真係有一啲幾大嘅憂慮，因為即係貼近曬原來周邊嘅國家嘅，你包括這個馬來西亞同埋菲律賓係貼住佢海，差唔多貼住個海岸線嘅。咁呢個問題就嚟啦，即係話如果係咁嘅時候，這個即係喺東南亞周邊嘅國家啦，特別係呢個 ASEAN 嗰幾個，就開始會諗個問題，就係話，哇！如果你咁搞落去嘅時候，咁用乜嘢我哋嗰、那個即係即係領海嘅主權會受到一個好大嘅威脅？咁你都知啦，即係如果你從嗰個軍事嘅力量嚟計，數喺量嚟比咧，基本上係冇一齊
因為即係中國人口多，嗯，嗰，那個佢嘥軍備嘅錢多，軍備錢多，會贏咗呢啲，係啦，啊，表面上佢東南亞少講啦，嚇，表面上佢會贏，咁，嗯，但係無論如何點都好咧，就係話呢一個行為本身咧，係同即係呢個中國以前嗰，那個。即係中華人民共和國以前嗰個外交嘅取向有頗大不同，因為大家記得咧，即係鄧小平當政嘅年代咧，佢有一套好標準嘅講法，即係無論涉及到釣魚台或者南沙呢啲，就係話咧，我哋呢代人咧個智慧唔夠，呢啲咁深嘅問題咧，留翻下一代俾我哋聰明嘅人去解決。咁呢個説話本身咧，其實好簡單一樣嘢啫，就係要將個問題拖後啦。佢冇講明嗰個主權誰屬嚇，亦都冇刺，即係唔盡量刺激人哋。各自爭議咧，佢嘅做法就係拖延，或者係盡量唔喐嗰啲地方。係啦，即係嗰個英文嚟講係 status quo 個現狀。咁但係去到而家，去到呢個自從大國崛起之後咧。咁就集中有一句説話就講出嚟啦，就敢於亮劍係嘛啊？以前啊，鄧小平嗰條韜光養晦啊，有個應該有十六字嘅，但係主要都係韜光養晦。係啊，咁去到胡錦濤嗰時就講啊嚇，即係初頭講大國崛起，咁但係即係講個下都啊，費事引起咁多嚇人哋其他人嘅一啲質疑啦，咁啊講叫和平崛起。咁去到而家就開始外交上有一個好大嘅改變咯喎，咁其實呢個咧，即係呢個改變咧，我諗要留翻俾歷史學家咧，就去即係問呢個問題啊，就係呢個改變嘅心態從何而嚟？即係話點解會係而家習總會覺得佢上咗台之後，要將成個一個即係行咗二十幾年嘅一個外交嘅政策？要出現一個咁大嘅改變，呢個改變唔係純粹話亮劍簡，因為呢個改變就係、是、就導致咗而家呢一個喺南海呢個咁嘅即係緊張氣氛。即係南海個主權就不嬲都係佢用大陸架新言嘅原則咧，即係中共用大陸嗰個海洋大陸架嘅新言嘅原則，就話一路即係整個南中國海都係佢個主權範圍或者領海範圍。咁，周邊國家原本就係你話你主張係就算啦，但係你冇實際嘅實踐主權嘅行為啊嘛，即係冇軍艦嘅巡航啦，亦都冇駐軍啦，即係冇一啲駐軍島咁啦，咁就由得佢咁。但係依家佢係直接係有個人工島，而且入邊係練兵同埋有軍艦巡航，係啊，故之就係引起個緊張關係。嚇，咁呢個就好擺明話，唉，又俾埋你睇啦，唔好講淨個動機，個行為上都起埋你睇啦。咁呢本書有幾個有趣嘅觀點嘅話咧，其實咁多個國家都即係唔係最有勢嘅，最有勢係邊個咧？就是台灣，咁呢個就即係我諗就成件，但係問題你而家台灣唔爭氣啊嘛，呢件事上面都完全唔出聲，冇人講。台灣連闖入嘅菲律賓宣稱嘅領海都唔夠膽點樣出聲嘅，因為嗰個係以前就係當係中華民國嘅領海。係啊，咁無論點都好啦，即係呢件事件咧就我諗一個好大嘅一個指標啦。即係而家好多人都會問緊嘅，尤其是譬如前一排我同阿周旭輝教授喺嗰個讀書會上，我都問過呢個問題。就是、第一次世界大戰嘅有啲人到到而家嘅睇法就係話咧，之所以爆發嘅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當其時德國嘅興起，佢統一冇幾耐之後，佢嘅經濟急速發展，佢覺得佢可以挑戰英國，特別喺海洋上面嗰個霸權嘅地位。我唔知道你喺德國啲人係咪咁睇法到而家嚇。我的看法就是他很多內部的問題無法解決，就唯有是在外面闖，因為在外面闖那個決定不到的元素很多，就是說可以贏可以輸，但在入面解決就必死無疑，結果就決心往外闖，往外闖的時候確實有幾十年被他玩，但最終都會輸，最終都會惹到周邊的列強，或者是足心即係嗰個盟國一齊，係特別係美國參戰咁啦。但如果美國唔參戰嘅話，佢都會紅霸整個歐洲。咁其實就係搏一鋪咯。中共依家問題都係佢內部問題，佢解決唔到，所以佢唯有係放膽一搏，就喺外邊嗰啲 uncertainty 嗰度去闖一闖，睇下可唔可以好似其他嘅大國崛起咁樣，俾佢闖出一番天地出嚟。呢個合理嘅。但當然以中國的國力和國民質素或者國族
明住呢啲嘢，或者個工業嗰個後續力，即係 logistic 嗰啲嘢，可唔可以支撐得起海上擴張或者領土擴張？呢個係大家都知道係唔可以，咁所以係一啲好奇怪嘅舉動嚟嘅，即係喺絕望之中向前衝一衝，向前就有贏有輸咁賭一賭一鋪啦，就起碼有二三十年時間俾得到。但如果美國一介入話 stop 咁，佢就即 stop 噶啦。如果美國唔介入咧，佢仲可以玩下越南、菲律賓、馬來西亞咁飲佢玩，好似玩狗仔咁樣玩，就好似以前德國玩法國、英國咁樣。但一旦美國介入，佢就係收檔。嗯，嗱，頭先陳文哥就一個好精簡、好精闢，我諗你可以 quote 出嚟咧，即係俾大家去聽啦。就回答咗我頭先個問題，就係點解喺呢個時候喺2013年開始，2014年開始，中國嘅呢個外交嘅取向會出一個好大嘅改動。頭先陳文哥嘅解釋就係、內政不能解決嘅問題，就將佢放咗喺外交上面。咁呢個又同當年有少少同當年嘅德國嗰個情況有少少相似嘅。不過問題就德國當年就冇而家中國咁差，即係佢嗰個制度係慢慢比較好咁建構起上嚟嘅。即係如果唔打咧，其實我哋覺得有個幾大可能性係佢會慢慢會邁向同一個接近英國嘅嗰個議會政治相近嘅情況。咁但係中國就冇呢個可能啦。咁個誘因係比德國當年更加大嘅。就透過呢個外交上嘅轉向，令到呢個國內嘅經濟嘅矛盾同埋其他社會嘅問題，係用另外一種形式去解決，甚至或者係延後咗呢個問題，係等到其時嗰個經濟嘅條件更加好嘅時候，去先至翻嚟去解決而家國內嘅問題。因為一旦有領土擴張或者有海上霸權嘅擴張咧，佢嗰個經濟係會增長嘅，個內需會增長，出口會增長，或者嗰個軍事工業或者帶動嘅工業會令好多，甚至有啲冒險嘅基金會投向中國嗰度。嗯，咁即係呢個頭先就係一個即係比較係大少少或者宏觀嘅角度啦。但係有一個好實際嘅問題就係，而家中國嗰個經濟力量，佢要吸收幾多能源，或者係買入幾多石油？嗯，咁呢啲石油喺邊度嚟咧？其實一路都諗個橋就係喺譬如喺呢個俄羅斯對落嚇阿富汗搭啲油管嚇，土耳其搭油管落嚟。咁但係始終解決唔到嘛。如果你要好多好多嘅時候，條航道運油嘅航道喺邊度咧？咁其中一個即係喺馬六甲嗰邊，就係即係大家都經過嘅地方嚟嚇。咁如果係南沙，即係有一個好穩陣嘅一個控制權嘅時候咧，就唔單止保障到自己嗰、那個即係商業嘅航道啦，甚至可以攣埋人哋嗰、那個嚇，特別接咗日本嗰個海上通道，咁呢個係好似日本都會好緊張。我日本唔出聲嘅，但係日本就即係、就是、我諗。有咩冬瓜，即係冬瓜豆腐嘅時候，佢就好明顯一定會企喺即係美國佬嗰邊啦。咁好多時候我哋都即係嘗試用嗰個第一次世界大戰嗰個情況咧，去量度而家去推算而家情況。儘管呢個比喻不一定適當啊，就係、是、第一次世界大戰最大嗰個問題就係原本一個好區域性嘅一個糾紛，譬如話係呢一個斯拉夫或者係呢啲塞爾維亞想獨立，佢可以拖得到奧地利落去啫。但係點解跟住拖埋德國？點解拖埋意大利？即係拖埋其他人一起落去呢個咁嘅即係火圈入邊咧？而家南海都有少少咁嘅，唔玩會輸嘅。所以一旦有個區域戰爭或者區域嘅衝突，就好似睇到人賭咁啫嘛，有輸有贏，自己落唔落注咧？咁梗係落少少注去玩下。咁有啲好聰明噶嘛？咁意大利都見到就係輸咪落搭咯，真係。啊，美國佬仲醒，咪打到中間先同你打，仲要打到殘咗落去，就收拾你，跟住就變成世界第一強權。係啊，係啊，嚇！咁呢啲嘢都好多呢啲咁嘅以往經驗可以吸收啦。但係問題咧就係，即係今次如果話。一個區域性嘅糾紛，佢如果演化成為一個即係強國與強國之間嘅連環合縱，或者即係大家咩？咁大概嗰個情況會點樣呢？即係舉個例，而家譬如話呢個南海呢個 U 字型呢個中國嘅航道嚇，咁佢起碼第一樣嘢就係菲律賓好驚，另外一樣嘢馬來西亞好驚，所以大家會留意一個即係將會出現嘅新聞，就係奧巴馬跟住遲啲會訪問土耳其，跟住就會訪問。馬來西亞同埋菲律賓，因為佢哋除咗航道即係航運之外，佢哋嘅捕魚都係主要嘅捕魚作業都喺嗰啲地方進行。咁其實已經爆過啦，即係話即係前幾年啊，即係菲律賓就捉咗一啲中國漁民，或者同呢啲中國海軍對峙過，咁就中國啲漁民啊，即係搬咗珊瑚走嚇，佢哋受保護咁樣嚇，如此種種。咁但係
看下去又不止這班、哦、所以我又問一個疑問，就是呢譬如俄羅斯在這個問題上面，他會跟中國的取態又如何呢？他會不會已經有意思上來，咦我們又跟你中國結盟或者什麼，甚至我現在思考緊這個問題，就是到會不會到有一天就是中俄會建立一個軍事的聯盟的關係、啊、我覺得反而這件事本身呢其實是一個相當之大的危險，就是如果一旦行埋的時候呢，美國必然會視你兩個為一個共同的敵人、就是、這個就是軸心國的重演德國統治大利的軸心國的重演、啊、如果只有中國就美國是不會放在眼內、啊啊、如果大家加上俄羅斯或者加上現在現任的普京這個因素呢，美國佬又不同玩法的、啊、事實上個傳說就如何呢？傳說就話原本呢、就是、大家記得就前一即係、就是、幾個禮拜前就集中去了美國見奧巴馬。咁依家傳說就話當晚即係、就是、大家傾完之後咧，奧巴馬即刻講話要即係呢個。美國海軍，美國呢、這個就要去一去南海。係啊，因為嗰晚我都係睇報紙嘅啫。嗰夜宴，奧巴馬嘗試想遊說習近平係即係説好説歹，要軟硬兼施，咁令到佢話係喺南海嗰個軍事基地係暫時緩和一下，咁即係話撤軍或者嗰個演習係暫停之如此類，使到係雙方係可以休息一段時間。咁嗰個亦都係我哋常見喺大戰之間嗰、那個或者冷戰時期嗰個 detente 嗰樣嘢，即係緩和。但係就習近平就冇表達到咩同意，咁奧巴馬就同佢食咗餐飯，就諗住係游說佢即係私人見面，咁點知做唔到，咁結果就大發脾氣。係啊，嗱呢個就叫俾足面你啦，嗱即係請你食餐飯啦，大家好醜醜都做下樣都傾開啦，都唔係代表話以後一定係咁樣，但係為咗即係身為美國總統，你都俾少少 face 俾少少 face 我啊！佢任之前俾一個喘息嘅空間俾佢，即係喘息佢一年嘅時間，等等佢係唔需要處理啲嘢。係嘛？咁但係咧就啊咁就冇啦啊！而家唔俾呢個即係咁嘅面子佢啦，咁樣嚇，咁就即係成件事件咧。即係嗰個發展而家初步嘅結果就如是啦，但係咧，即係我哋分咗咁耐咧，我只係想講一樣嘢咧，就係、是、即係中國而家如果以行呢條路落去咧，佢行緊個相當之冒險嘅外交嘅政策嘅，即係英文嚟講 reckless 啊。啊你不知道隨時你會因為一些什麼很簡單很愚蠢的一些外交的小風波而演變成一些很大型的一些軍事衝突，而事實上中國是不可以 afford 有 很大型的軍事衝突的、啊、有軍事衝突它全國動員或者局部動員，當然可以只是軍區，但你起碼國民要支持，企業要支持、周邊的友好國家要支持，這個比較難。是啊，啊咁簡單嚟講啦，就呢一個咁嘅情況咧，其實係一定會影響到香港嚇。咁、即係好同壞嗰個啫，即係而家好難判斷嘅。但係基本上一個情況就係咧，這個我個人講啦，呢、這個唔好話陳文泰文安安文落水啦嚇。就係呢個中國，如果一旦遇到啲咩大嘅政治危機咧，或者係一啲大型嘅經濟咧，就香港係適宜係以獨立獨善其身嘅。嗯即係呢一個係，即係香港人係應該慎咗去諗定。即係如果有咁嘅事件嘅時候，香港政治上應該點面對呢個問題？可能都唔使自己諗，美國已經部署。嗱，呢個係陳文講，呢個唔係我講嘅。我搞混。啊，第一次我哋結束，我哋再翻嚟啊。陳雲新書《漢邦中文課本》第一冊，主題為《天地君親師》。天地流转为四季和节气，君是国家天下，亲是家族三代，师是老师。课文汇通中西文化，文句仿照童谣而押韵，以便诵读。书本附有解说，儿童家长可以读，儿童长大之后亦都可以重读。老师，点解课本的封面有架马车在度嘅？古时啲人外出咧，就平民百姓就行路嘅，只有贵族先可以用马车嚟代步。咁另外咧，喺以前咧，只有贵族先可以读书嘅。咁故此咧，呢本书摆马车喺个封面嗰度，系表示系俾尊贵嘅人读。咁呢本书希望可以教到啲细路仔咧，变成一啲尊贵嘅人。第二课，春来百花开，踏青人自在。
老师，点解放文字句押韵，但系又唔系见惯嘅诗词嘅？另外，点解课本唔用彩色印刷，而用黑白印刷，啲字又印得咁大只嘅？课文啲字句押韵咧，系因为中文系有声调嘅，而押韵系容易学，可以令啲细路仔了解中文嘅特性。课本系唔用彩色印刷，系为咗避免啲细路仔俾啲色彩吸引咗，而忽略插图嘅线条。睇清楚插图嘅线条咧，就可以使到啲细路学习欣赏国画。春来百花开，踏青人自在嘅意思就是啲花系唔使催逼嘅，春天到咗，啲花自然就会开，而啲花开嘅时候咧，啲人自然就行出嚟欣赏，睇咗咧就会系愉快同埋自在。第十四课，小麻雀蹦蹦跳，不间不中，天生天养。老师啊，我越大就越觉得呢个世界变得太快啦，听日又唔知会变成点。我怕升不到学，又怕将来毕业的时候找不到工作，到老的时候又怕无儿无女，孤苦无依。唉，我真的很担心啊。唉，傻女，你看看麻雀仔，他们又不耕种，又不收集粮食，都可以过到日子。他们吃得不多，只是吃些和田剩下的残粒啊、谷啊，都可以生存。吃够了呢，就继续蹦蹦跳和唱歌，上天都可以容纳到他们，养大他们。难道我们不比他们重要吗？人类的生存呢，靠的是天恩，所以就不需要烦这样烦那样的。一日太阳光照，风调雨顺，我们自然会得到上天的吸养。一旦太阳不出来，狂风暴雨，地动山摇，我哋失去咗天恩，无论你点样去经营啊，其实都系白费心机噶。